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Adi， 周圍遊。上一集帶大家去咗2個 Outlet，今集繼續澳洲之旅，去咗一間咧喺海邊嘅西餐廳，好好食啊！跟住再去咗 Manly 海灘啦，嗰度仲有一個山窿啊，帶大家去睇下。跟住再喺 Manly 嗰度飲咗下午茶，再去 Chatswood 食咗一間又抵食又好味嘅 burger shop。呢度咧係 Barangaroo 啊，今日我哋就係去隔離呢一間叫做 The Meat and Wine Co 食嘢嘅，食西餐嘅呢度。呢一間呢，其實好多分店嘅，不過我覺得呢一間係環境最靚嘅。呢一區食完嘢呢，仲可以出嚟行下睇下風景。呢度係一個新嘅 area 啦。其實我10幾20年前喺澳洲呢係冇呢一個 area， 呢度係新發展嘅。呢個係佢個餐牌。就入邊嘅環境，呢度係餐廳入邊嘅環境，我哋就係坐上邊嘅，下邊嗰層就冇乜人坐，上面呢度咧係坐滿人㗎。1至星期5咧12點到4點咧，佢有 lunch menu， 所以好抵食嘅。佢可以揀啦1個 course 啦、2個 course 或者3個 course 嘅。其實價錢都算抵嘅，就算你嗌1個 course 都係包嘢飲啊，仲可以揀酒精或者非酒精飲品。咁佢個 lunch set 就包咗4杯飲品啦，可以揀紅白酒啦，或者再揀其他嘅 soft drink 嘅。呢個係 cold press 嘅 apple juice， 隔離嗰個係 lemon lime bitter。呢個係個 entree 嚟嘅，個 bruschetta。隔離嗰個咧就係嗰個calamari 係炸油。呢個係個和牛 burger， 跟住薯條嘅，咁有得嗌翻 medium 嘅。跟住呢個咧係個羊，都係個牛扒再加薯條。我呢個咧點解乜都冇咧？因為佢俾錯咗個薯條我，之後咧拎走咗個薯條啦，就俾翻兜沙律，好似用大兜過本來嗰兜。佢個牛咧係嗌咗 medium 嘅，咁我覺得係有少少熟啦。如果再生翻少少，好似會好啲。咁我又唔敢買 medium rare， 我驚佢有好多血啊。我呢度咧好似就整得好啲。好腍啊！我覺得好好味，好有肉汁，牛肉味好重啊，係好 juicy 咁。你撳佢見到佢話佢係濕㗎，係好 juicy。我好中意佢面頭嗰啲grill 咧，嗰啲燒嗰啲味道係食到嘅真係。呢兩個係 cream brulee 嚟嘅，跟住呢一個咧係個 sticky day， 我哋係 share。佢個雪糕就有少少木糠雪糕嘅 feel。我試下嗰個 sticky day 先，好味，入邊暖㗎，有少少肉桂味，不過佢又唔係好甜，都 OK 好味。試下 cream brulee先，覺得入邊咧好有蛋香味，同埋好滑㗎。重點係澳洲呢啲甜品都唔甜咯，淨係上面脆嗰個 toffee 係甜嘅。我哋食咗218蚊啊，因為咧2個10蚊咧，最頂嗰度咧就嗌咗2支水啦，一支係礦泉水，一支咧就係有氣礦泉水。跟住就一個人嗌咗1個 course， 一個嗌2個 course， 跟住2個人就嗌咗3個 course 嘅，咁就冇加1嘅。19蚊嗰個咧係稅項嚟嘅。我覺得嗰度環境好靚，服務又好啦，啲嘢食咧都好好食啊！呢個價錢呢，我覺得咧就抵嚟呢度試下嘅。咁你計翻港幣，其實都係大概1200蚊4個人，喺啲咁嘅環境啦，同埋有咁嘅食物質素啦，我覺得係值得嘅。大家都可以嚟呢度試下，去個 lunch menu 啊，我覺得抵食啊！我而家喺Manly Beach 啊，呢個沙灘係喺東邊。一個好靚嘅沙灘，即係唔係得邦大靚嘅 Manly 我都覺得好靚。Manly 呢個沙灘咧，嗰邊有好多人啦，呢邊咧叫少啲人啦，一頭一尾咯多人，同埋圍住個沙灘附近咧都好多好靚嘅 cafe 嘅。咁我哋咧就準備行過去沙灘嘅左邊，就係嗰個位置，嗰度有個天然水嘅泳池，同埋有個景點叫 Wormhole 啊。呢度咧就有一個天然海水嘅泳池。如果唔想遊海灘又想遊海水咧，就可以喺呢個泳池度享受下啲海水啦。嗰邊咧係海灘啦，咁行翻過嚟呢一邊咧，佢有個窿咧叫 Wormhole 啊，行入去呢個隧道咁噶。不過佢呢度寫咗啦，入去就自己 take your own risk 噶啦。
咁如果水漲就唔可以行入去啦。個窿就好得意，好似個隧道咁樣咯。我而家喺個窿入邊啊，好涼啊，呢度好舒服啊。中間突然間又有嚿石咯，所以行呢度都要小心啲啊。有水啊！我又唔係真係着住啲拖鞋咧，都要睇住嚟行。咁我攬過頭先有濕嗰個位咧，又可以開翻個 cam park。跟住呢度個山洞口啦，呢度咧風景好靚，所以穿過呢個窿就別有洞天啊！呢度咧係好多遊客嘅，所以其實一啲都唔荒蕪。咁睇完呢個咁靚嘅風景咧，就穿翻呢個窿回程啦。同埋行翻過去嗰時咧，都要行翻呢啲石路咯。行完沙灘就嚟咗呢一間 cafe， 我見 Google 評分都唔錯嘅。呢度係 cafe 入邊嘅環境啦，亦都見到佢哋喺度整嗰啲包嘅。呢間 bakery 咧都好出名嘅，網上評分都唔錯，所以專登嚟睇下有咩食。呢度係啲包嘅價錢。哦。同埋呢個 and lemon chocolate。哦，即係好多嘢都 recommend 啦。即係呢個咯，係咪呢隻啊？咁我就揀咗個 original 嗰個7蚊一個，就叫佢整翻熱佢咯。呢度係啲蛋糕，大概就14蚊一件。嗰邊就係啲飲品啦，都係大概4-5蚊澳幣一杯咖啡啦。呢個係蘋果批，跟住呢個係嗰個牛角包啦，飲咗杯 ice latte 啦。呢個係個 cookie， 好靚喎！呢嚿係咩嚟㗎 ？Lemon tart。哦 ，lemon tart， 跟住嗰個就係咖啡。呢兩個係咩嚟㗎 ？Vanilla。Vanilla latte。Ice latte with vanilla。哦 ，OK 啦，即係兩個都係 vanilla 嚟嘅。買咗60幾蚊啊！我哋呢度買咗60幾蚊澳幣啊，即係300幾蚊啦。呢個下午茶，我食咗呢一嚿咧係有檸檬味啦，但係又唔係真係好甜，冇我心目中咁甜啊。呢個叫做 apple cake 啊，幾好食，係蛋糕咁樣，入咗啲蘋果肉啦，又唔係好甜。個包咧好鬆軟，好香牛油味。佢唔係咬落去脆到咔一聲嗰隻嘅，係有少少脆，入邊咧就好軟熟，同埋感覺到佢麵粉係好重嘅，鬆得嚟咧係有口感啊，同埋有個重量嘅 feel 到。我啱啱咬咗啖好好味，佢幫我整翻熱隻包喎。Manny 咧周度都有人表演嘅，睇下街頭表演都好超噶。澳洲生活星期六日就係咁嘅。我而家咧喺Chatswood Chase。Chatswood 呢個區咧喺雪梨嘅北部，呢個商場好靚嘅，好多年㗎啦。咁我以前返學嗰時喺呢度食飯。呢度係比較貴啲嘅區啦，所以你見到 Dior 嗰啲啦喺呢個商場。咁我會去食一間 burger 嘅。地牢呢層咧全部都係美食廣場嚟嘅，喺 B 呢一層。呢度就係 Burger Point 啦，呢個係佢個 menu 啦。咁我就叫咗呢一個 share 嘅幾個人。呢度咧就我哋嗰個 combo 啦，咁咁大支可樂，跟住仲有4個包，咁有幾個係 cheeseburger 啦，一個叫做 Big Boss 啊。呢個係 Big Boss， 呢3個係 Classic Cheese 嚟嘅。咁呢個餐就係75蚊嘅。呢個包咧，我哋係嗌咗 Medium Rare， 佢可以叫唔同嘅熟度嘅，可以叫 Well Done 嘅。呢個薯條咧係辣辣地嘅芝士，呢個就好似千島醬咁。不過咁樣整啲薯條我腍啲，都唔使試食俾你睇。你睇下啲包幾靚，一睇就知好食。呢支叫做 Lemon Lime Bitter 啦。Tasty 呢個牌子係好多年啦，係 Tasmania 出嘅，嚟到澳洲都可以試下呢支啊。今集分享就嚟到呢度啦，睇完記得要讚好我條片啦、分享啦，同埋訂閱我頻道，咁先收到更多吃喝玩樂嘅資訊嘅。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